係啊，總之，大家好啊，歡迎翻嚟我哋最新一集嘅原汁原味啊，都仲有仲文同埋呢個邱師傅。咁咧，因為今日大家好。陳博咧要盡天倫咧，就唔得閒，即係要有啲嘢目的放假啦，所以就唔得閒啦。咁好，今日咧就輪到我哋兩個咧就先上陣啦。咁其實咧嗱，最近大家都聽到個新聞啦，即係唔係太開心嘅，因為阿蔡瀾先生咧，佢最近呢段時間就走咗啦。咁即係佢譽為香港嘅四大才子，咁啊最後一個，咁啊四大才子終於下邊可以打到麻雀啦，就係團聚啦。咁其實佢嘅一生咧都其實都算傳奇，即係你大家都聽到佢本身娛樂事業啦。以前細個我哋食飯啊，出去街，喂，蔡瀾推介嘅喎，或者佢搞嘅咩蔡瀾美食坊啊，蔡瀾嘅諗住搞市集啊，或者佢代理嘅產品，咁你聽到其實佢嘅名咧，香港人裏邊心目中咧，大家都係童年回憶啦。咁絕對係香港嘅精神所在嚟嘅。不過可惜佢係走咗，但係所以今日咧，我哋想嘗試用明理嘅方式咧，去推導一下究竟佢呢個人生咧係點解會可以咁精彩，或者點解佢喺個傳聞裏邊點解全部都係呢啲嘢嘅？咁我哋首先揾阿 Kelvin 咧，阿邱師傅咧，同我哋講一講，究竟其實佢八字咧係究竟點解佢會有一個咁樣嘅即係名氣啊？同埋究竟大家傳聞聽到佢講話好重女嘅喎，咁點解咧？咁或者係等阿邱師傅幫我哋解答下先。好，咁我哋嗱先簡單啲咁講一講啦，因為佢其實唔喺香港出世嘅，咁我個八字都係即係估計啦，係啦，即係佢1941年8月18號啊嘛，喺新加坡出世嘅，咁即係講下又咁講啦，喂，即係頭先你話香港四大才子啊，咁啊四大才子其實你知唔知四個都唔喺香港出世嘅？即係你可以嚴格以香港而家定義嚟講，就叫做係咪啊？唔係香港土生土長嘅。喂嗱，你李康係咪啊？上海人。咁你黃霑咪知啦，喺廣州落嚟噶啦，係嘛？即係我鄉下番禺啦，蔡瀾咯，新加坡係嘛？咁啊，金庸就更加明啦，大家知道係佢原本喺上海做記者啊，係嘛？仲要係譯一啲法國啊外國嘅新聞嘅一個新聞通訊記者嚟嘅，佢落到嚟先至變咗真係化身成為做武俠大師啊，係啦。即係咁樣講開，你咁樣講話，咦香港精神咁啊話，咦佢其實四個都唔係香港嘅土生土長嘅人嚟嘅，但係就係香港四大才子咧，係啦。不過咁我哋照望一望啦，喂，係啦，係啦。咁我哋就望一望啦，喂，咁佢其實幾時嚟香港㗎？咁我哋即係略略咁講一講佢生平啦，即係睇個八字都其實會見到嘅嗱。佢咧就係頭先咁講，1941年8月18號，其實佢去到1963年先至嚟香港定居嘅，咁啊即係話都20歲喎，係嘛，20零歲。佢其實去完日本留學之後先至嚟香港噶嘛，喺邵逸夫樹做啊嘛。咁我哋即係睇下八字裏邊見到啲咩特別嘢啦。咁我哋用翻正常嘅八字嘅論述，戊土生於新月，係嘛，日主係戊土喎，生於新月，咁然後咧就係啦。即係叫做辛金透出咁啊，即係話傷官透出咁樣啦，通常會咁樣講。咁啊，有啲師傅又話，因為咧月令係食或者傷，月令係金係啦，咁啊叫做食神格或者係傷官格咁樣講啦。咁嗱，一般嚟講咧就會話，好似月令取格好似有少少問題咧，你應該用神。但係實際上你今次呢個八字咧，就真係用月令啊。咁所以我哋點樣睇咧？嗱，好簡單喎。一般嚟講話，喂，食傷當令係咪會泄身太過？咁啊話用火啦。咁但係問題佢係因為有強根嘅八字嚟噶嘛，佢個戊土。咁所以咧，佢個印係一個福氣，係輔助，係咪貴人？但係佢實際上係身旺任到財官。咁但係佢八字冇官。咁我一陣間唔好講，我哋講木嗰樣嘢一陣間先再講啦。但係純粹以呢個八字嚟講，佢結構咧就係身旺食神生財，或者叫做傷官生財。係啦，咁因為食神同埋個食神傷官都係月令出啦，亦金當令啦，再同時係咪財星啊，都係月令就出嚟嘅喎，係嘛？身中壬水逢長生再透出，咁當然呢個癸水就即係癸水唔能夠泄金氣嘅，咁但係啦，喂，財星得用，咁你呢個財星如果唔係泄金氣嘅，咁有咩用神啊？因為即係咁樣講啦，戊癸化火，然後丙申又化水喎，咁係咪個原局喺個天干上面出現個象咧就會
好多水喎。咁因為佢身旺啊嘛，能夠任起財星啊嘛，食神生財，咁即係層層泄出。咁所以佢呢個八字係一個富格嘅八字嘅，毫無疑問，絕對係富格。即係你話係事後孔明都係咁講。而佢富格係一月令出嘅，所以叫真神得用，即係特別堅嘅，即係月令用到月令嘅嘢。咁我哋照望翻啦，佢個八字，喂，早年行驛馬咁啊，即係如果以原局嚟講啊，年柱啊嘛，戊土見字為驛馬咁啊。咁但係亦都可以咁講喎，喺你睇翻咧，佢係邊個運？嗱喺新加坡出世就中意睇電影，14歲開始寫喺新加坡嘅啲咩南洋咩週報定日報啦，就寫啲電影評論啊。係啦，跟住加上個老豆係詩人嚟噶嘛，喺大陸走難落去啊，去新加坡做詩人咁樣啦。咁係啦，即係當年做詩人當然係啦，揾唔到錢，但係就會有才情啦。係好，跟住咯，我哋望翻佢戊癸化火係啦，咁唔係 sorry，天干透甲丙戊係啦，天干透甲丙戊就係人，咁係戊土嘅驛馬嚟嘅喎，咁啊所以喺呢個運啊，即係1954至63，佢大概17、18歲嗰段時間啦，咁就即係叫做去日本留學啊，即係嗰個年代就去日本留學咁樣，咁就去係啦學習呢個係藝術啊，係啦咁啊甲丙戊為人啦，咁啊啲個驛馬透上天干喎，咁啊即係佢去外國留學喎，咁去到幾時啊？63、64年呢段時間就邵逸夫邀請佢嚟香港就做邵氏嘅，即係你知當年邵氏嘅出品咧，即係唔係鹹片咧就係武俠片嘅主流係呢兩樣嘢啊，係咪先？係啦，咁佢當時就喺邵氏做，咁就主要做呢啲統籌角色啦，咁啊一定係啦，即係會好多好開心嘅事會發生啦。咁你見好簡單啫，你貴人咯係嘛，有貴人啊，邵逸夫係嘛字啊，咁啊仲要係呢啲貴人係咩貴人啊？係廉署貴人啊，即係喂，即係喺間公司做嘅邵氏，喂邵逸夫睇得起你㗎係嘛，即係能夠直達天庭嘅，仲有戊土一定要見係嘛，開始秋涼啊。寒啊嘛，個土更加要丙火啊，係啦，咁但係唔係弱嘅，佢係純粹福氣嚟嘅，係呢個係幫佢嘅貴人。咁又到癸水喎，係嘛？你個用神始終都係財星啦，都係揾到錢咧，身旺逢財噶啦。咁你跟住後來係咪去咗跟阿周文懷啊？係啦，跟阿周文懷啊嘛，係啦，即係喺嘉禾嗰度又係，即係後來同阿成龍合作嗰啲咁嘅嘢啊嘛，咁啊即係你知啊，周文懷咁當年咁啊，梗係捧紅咗李小龍啦。喂，好似係咪嘉禾係咪都執笠啊？佢過身嗰日係咪同日嘉禾都執笠啊？嘉禾個院線執笠啫，即係佢嗰個實體嗰啲。嘉禾院線執笠係啦，即係已經唔係以前個嘉禾啦，咁但係都再執埋粒啦咁樣啦，係啦，即係咁巧啊，真係唔好話俾佢。好啦，跟住我哋接望下啦，喂。係嗱，佢身旺逢財，呢今次就真係大錢啲喎，係嘛？佢幫阿周文懷揾得更加多錢喎，因為做電影呢個咧壬水啊，係嘛？即係水分陰陽，咁啊呢個壬水啊，即係叫做大錢，而且即係泄金氣咧，就用壬水更加靚啊！即係癸水就一般啦，咁啊，見壬水更加靚，係咪？直情真神得用啦，可以咁講係。喂，咁啊當然係大發奇財啦。咁你地支又係濕土啦，係嘛？源源不絕啦，咧神為水庫啊，源源不絕。唔係即係天干，你諗下喎，變咗丙申化水，個水走咗出嚟，係嘛？妙不可言啊！即係食神生財，層層泄出。咁去到呢啲運啦，喂，1984開始係嘛？繼續丙申化水冇問題，係嘛？月庚合金佢唔會，即係個月木唔會傷害到個辛金。咁但係去到呢個運咧。可能你有印象，我係細個嘅時候咧，即係你唔會認細啦，即係總之都係一定年紀啦。喂，94年中學嗰段時間，或者小學末期啦，嗰段時間我係喺香港超市係咪喺惠康啊？我唔記得其他地方有冇啦，但係即係當時我嘅見識比較淺薄，就主要係喺惠康啦，見到呢個蔡瀾監製嘅《步步飯焦》啊，係啦，可能你有印象啊，有啲咁嘅嘢啊。咁但係最後尾好似係佢個廣告係成龍拍噶嘛，嗰陣時93年。係啦，所以嗱，步步飯焦或者嗰啲步步茶瓜咗老襯咧，咁未必一定係關阿蔡瀾事嘅，係啦，就可能係因為成龍代言呢個魔咒造成嘅。
咁啊係，都唔出奇。成龍代言親嘅嘢，暫時未見到一樣嘢係係啦，即係步步飯焦都關事噶嘛，大佬。即係嗰時見到咩打個關鬥，跟住有步步茶咁啊，係啦，講啲咁嘅嘢噶嘛。即係大家喺 YouTube 度揾到啲廣告啦，唔講啦。咁但你咁講喎，喂，跟人呢個運咧，咁你當然係會對阿蔡先生就可能會有啲風險啦。點解？喂，佢始終係月令啊嘛，即係佢個用神係咪？你當食神吐秀又好，食神身材都好，咁全部都係月令出。咁啊人生衝喎，係咪衝佢呢個月令呢個位啊？唔好講人父母，因為父母呢啲任何人六柱都係天克地衝噶啦。咁但係佢真係衝佢用神啊嘛。咁啊，對佢嚟講，梗係會差少少啦。咁喺嗰段時間就可以叫做即係經營上各方面嘅嘢都係低潮少少嘅時期啦。係啦，咁亦都可以咁講係天干係咪？係啦，丙戊庚有個字，咁始終都係會係啦，火旺啊會克金啦，即係係啦，都會多咗少少啦，開始係啦，即係唔係太理想嘅，即係原局有再加就好似多咗個龍啦咁樣啦。咁啊，再望翻之後係咪行翻北方？濕土即係點解啊？喂，即係亥子丑係北方濕土啊嘛。咁你呢啲喂陰土啊生金，咁啊唔會損害到個用神，係咪？咁啊丑啊濕泥，咁啊呢啲八字咁啊唔會。呢個重新嚟嘅，其實唔會太適合我哋呢啲。佢原本係制度啊。咁你去到戊子運咯，即係呢個嗱開始咧，係咪都會係火土重？其實一般以前如果大家學過中醫或者聽過就話喂火土重容易有 cancer 噶嘛，咁啊開始有啲老人病啦，咁但係即係而家事後孔明咁啊，火土創嘅 cancer 咁啊，即係多一個參考啦。咁亦都可以咁講嘅，喺呢個係啦，咁佢都係 cancer 走噶嘛，而家好似話係。係，同埋呢10年咧，你見到佢喺公共場所出現嘅次數少咗，同埋即係冇以前嗰啲，即係你上一個運啱啱講咧嗰啲乜嘢好多唔同類型嘅咩菜籃旅遊啊，咩名菜啊。就算 even 係嗰啲咩舌尖上的中國咁嗰啲咧，即係佢哋都仲有見到佢噶嘛。但係即係啱啱好呢個運啊，真係好似好神奇。呢個運之後咧，你好少見到佢曝光啊。即係直到今日啊。so far 我哋以個格局嚟講，咁天干繼續係咪？即係繼續戊癸化火，然後丙申化水，咁基本上天干都仲係水嚟嘅。咁所以地支又係嘛水嘅陽刃咁啊，即係都係有水啊嘛。咁所以即係佢其實個格局冇破損嘅，或者咁講啦，即係叫做繼續有錢咧，可以粗俗啲咁講句，跟住嗰啲係錢嚟噶嘛，身旺逢財啊。咁但係佢呢個運去到運尾咧，就話阿太太好似即係過身，咁即係年紀大過身就講人冇意思，但係純粹即係以八字嘅情況去論述下啦。咁因為即係一個運道行戊子，咁啊係咪即係天合地合啊？都係始終係合咗佢個財星，因為可以咁講係陰財係咪？或者以戊土以癸水為老婆，戊土以癸水為老婆，咁合咗佢個財星喎喺個運，咁啊流年係咪戊癸合喎，咁啊原局又有戊癸合喎，咁即係個象越多就代表件事越大機會發生，以子卯相刑啦係咪？刑嘅妻星啦，係啦，咁啊亦都係合入個妻宮嗰度啦，咁喺呢啲咁嘅運咧，咪叫做喂好似。合嗰樣嘢就叫做失去咗一樣嘢啊嘛，即係攞走咗一樣嘢啊嘛。咁其實佢呢個運其實係呢個流年其實叫做已經有啲問題噶啦。咁點解咧？因為即係通常話天克地沖係日柱唔好，咁或者咁講，如果老人家或者行緊衰運，天合地合咧，亦都可以代表住牛頭馬面嚟揾你嘅。咁所以喂，係咪啊？戊癸合呢個卯戌合係嘛？地支六合，咁其實都係日柱天克地合噶喎。呢年其實都已經有風險噶啦。咁但係佢始終行緊個叫做好運啊嘛，因為天干化晒水啊嘛，咁所以都仲係叫做喂佢啊大鑊啲，唔係佢老婆大鑊啲，佢就都係受傷嘅，好似話老婆跌親佢扶佢都整親噶嘛。咁你話整親條頸咁啊，因為卯酉衝咯，係啦，因為頭部啊，呢個位係頭部或者頸嘅位置啊嘛，卯酉衝咁啊衝到呢個位，其實亦都係代表嘅月申衝啊，係啦，咁亦都會有個咁嘅情況出現啦，咁。嗱，講多少少關於細路哥點解頭先冇講咧？因為佢個八字係身旺，如果古代個叫做任財官，咁但係佢八字就冇木，咁所以咧就係冇官星或者冇七殺咁樣講啦。咁即係話官煞係咪可以代表仔女啊嘛？係啦，咁佢呢個八字冇官煞喎，咁咪冇仔女。但係佢話係咪以前61個女朋友嗰段時間係曾經搞大人個肚啊嘛？跟住係啦，喺新聞度見過啊嘛，啱啱最
啱啱佢出咗呢啲新聞之後就話有啲傳媒又講翻佢以前曾經搞大人個肚啊，咁你可以望下啦嗱。嗰個喺四佢大觀察為止係啦，即係好後生嗰陣時係嘛，即係喺幫邵氏或之前嗰啲周圍遊歷係嘛，浪子嗰陣時啦。咁我哋望下浪子嘅初年，浪子，誒呢啲係咪？咦，頭先講過甲木係仔啊嘛，誒咁佢行緊甲午運喎，咁啊呢啲時候咪浪子心聲咯，有啲浪子走出嚟啦，係啦，咁啊係啦，即係喂，即係水多又有木喎，咁啊係啦，咁啊即係女，然後又容易會有細路哥，咁但係都唔知最後尾個細路哥有冇出世啦，係啦，咁但係即係佢而家就 so far 話係即係佢同佢即係嗰個正室嘅太太係冇仔女噶嘛，咁所以就係啦，唔知道點啦，係啦，即係佢總之喺個運裏邊，其實佢都係啦，佢選擇冇仔女嘅，咁就冇仔女啦，係啦，即係始終都係咁講嘅，呢個係人生嘅選擇啦。但係呢個八字原局就係冇呢樣嘢咧，係啦。咁去到2025年過身啦，我哋差唔多啦。2025年，咁去到呢個運其實已經有啲問題嘅，因為頭先講係咪佢用即係你食神生財，咁我當係用財星係做用神先啦，用財星做用神，咁係咪丁壬合啊？咁即係將佢啲水合晒喎，係啦。咁另外地支係咪又係流年自害沖啊？係咪又係沖個用神啊？即係天干嘅用神就俾丁火合，地支嘅用神就俾個太歲去沖，係嘛？即係個用神天，即係喺天干或者地支都俾人搞，係啦。咁通常呢啲咁嘅情況，咁再加埋即係當係咁講啦。喂，個年柱係咪佢又犯太歲啦？即係叫做係伏吟啦嚇，係啦，伏吟啦，係啦，或者叫做喺個運嚟講。都係已經係搞緊佢太歲啦，咁呢啲時候沖多或者係叫太歲係被干擾，咁咪叫唔理想啦，即係化走咗個太歲或者太歲逢沖啊，咁都係唔理想啦。咁就年紀大人就總有呢一啲時間嘅，咁所以就講都嘥氣啦，係就咁啦。順水交代下，咁啊冇特別斷生死嘅意思嘅。好，多謝大家。係其實咧嗱咁講啊，佢。有時候咧，我哋會睇呢啲咁嘅命理咧，你就覺得好特別啊。當然啦，你好多人都成日講話，呢啲萬能 key 嚟嘅啫，我哋唔需要你嘅。咁但係呢啲萬能 key 得嚟，係每一次咧，我哋都好符合到嗰個人嘅人生嘅，即係你唔會突然間即係佢嗱，佢真係啱啊！你講得啱啊！喂，即係萬能 key 係食神生財喎，咁即係佢用食係嘛？食係即係食祿啊嘛，即係佢係靠食起家喎。咁當然之前佢有拍戲啦，但係。佢反而係食神生財喎，佢真係用食係咪去揾錢嘅，即係個格局。咁而且佢呢個八字靚係靚在於用月令啊嘛，即係通常啲人就以為用月令取格就等於用月令，係，但係唔係嘅，呢啲先係真係用月令喎。佢好多人就其實個用神就唔喺月令嗰度啊嘛，咁呢個真係要喺用神喺月令度，咁咪堅啲咯。所以你見佢係嘛，即係你做 foodie，佢做 foodie，咧佢揾咁多錢係嘛，佢開飲食王國啊。你做 foodie 可能係喂係咪日本回流係啦唔掂咁啊，要問人攞錢，跟住再日本回流翻嚟，話中意食辣嘢咁樣，即係你即係咪個格局高低咪就係咁分咯，係咪先？即係再行個衰運啦，當然可能又係行翻逆馬，咪翻嚟香港啦。其實我哋睇咁多集咧，你見到呢啲咁嘅名人咧，其實好特別嘅啦。當然啦，你話又係萬能嗱，其實冇咁多萬能 key 啊。你諗下嗱，其實如果你睇李嘉誠套落去呢個八字度，係完全唔似嘅。你明嘛？係完全係唔知你講緊咩嘅，即係李兆基亦都唔似嘅。咁每一個人都好符合到佢本身個人設啦，同埋好多特別嘅因素啊。嗱，可以如果睇翻我哋紫微斗數咁樣嗱，即係for example啦，跳過去，咁你要見到嗱，咁佢頭先阿 Kelvin 八字講佢重女嘅，其實紫微斗數都睇到佢重女喎。啊，我哋睇翻佢嗰個夫妻宮，你會見到嘅。咁我哋平時論呢啲情況咧，夫妻宮咧裏邊咧。有啲星咧係你話男士咧就會開心嘅，女士就俾人話佢下流啊，或者係淫蕩啦。嗱，尤其是天同星，呢啲係咩星嚟嘅咧？天同係一個叫做我哋講嘅叫，即係如果類比佢叫周文王，即係周文王有啲咩最叻咧？就係生仔，特別多老婆嘅。如果佢入呢個妻宮，大家諗下咩事啦？有幾多個女朋友，有幾多個老婆，而佢有幾多個老婆同埋幾多個女朋友咧？好特別嘅喎，文曲星
喺個夫妻宮嗱，咁大家講緊文曲係咪唱歌好叻啊咩？但係最主要佢入咗夫妻宮咧係一個桃花嚟嘅，而且佢最正就係化科，化科即係咩意思啊？即係大家都知嘅，一旦你喺文曲星化科，仲有喺夫妻宮，即係大家都知佢重女嘅，即係有啲人咧重女係你睇唔到噶嘛，即係突然間即係佢死咗，突然間有幾十個女朋友喺個靈堂出現，咁你先知嘅。或者係都唔會出現嘅，係你聽坊間好少留言，你先知原來好多女朋友。係啊，唔似佢咁樣咁犀利，佢一揾就揾到佢係咩啦？同埋佢個人個人生咧，嗱，坦白講，佢嘅事業咧唔係特別，即係唔係特別好成功嘅。咁但係當然啦，佢出名啦，但係佢唔係好成功，走咗隻滴多。因為一來你睇到啦，嗱，咁我哋睇有時候睇紫微斗數又睇到佢嗰個星位嘅問題啦，即係天梁喺亥宮，咁即係其實原則上就係啲即係土遇到水，即係大家黑蝕交加嘅時候咧，嗰粒星係發揮唔到嘅，即係佢做嘅嘢係可能好有聲望嘅，大家哇掂啊，步步茶步步飯焦，跟住揾咗成龍嚟代言，咁啊靚嘢啦，跟住就暴斃，或者係即係佢無疾而終嘅機會高嘅，係啊，佢好多時候無疾而終嘅機會都幾高。咁所以有啲時候佢都係好慘嘅，即係，但係佢唔會嗱，唔會冇錢，即係第一件事嗱，我哋再睇翻佢財帛宮啦，嗱，天機巨門，咁巨門星係化祿嘅，即係佢揾嘅錢咧，大部分講嘢啊或者咩情況下佢攞到翻嚟嘅，咁文昌化忌係佢即係即係簽嗰啲合約啊或者去做搞某啲 project 嘅時候咧，佢就收工啦，因為你喺個文書上邊你有啲漏洞，令到自己咧好多時候失去咗個主導地位。一係咧就突然間蝕咗啲錢，你唔知道，係靠你簽合約 contract 嘅時候收皮嘅，即係好多時候都係咁。咁同埋就係祿存咁，即係呢堆星加埋，其實主宰佢本身係應該好有錢嘅，即係你睇到呢樣嘢咯。同埋就係佢呢個大運咧，嗱，我哋成日講翻佢，有啲時候咧，我哋會睇。即係紫微斗數都睇到流年噶嘛，咁我哋有時候睇咧，佢呢個流年啊，咁我哋睇翻25年啦，咁係好神奇嘅。咁佢咧呢個我哋睇翻正月啦，呢個位置，咁正月你要見到咧，佢有一個飛星入去噶嘛，咁飛星咧你會見到佢嗱，咁佢今年嘅呢個命宮啦，咁入咗去，咁佢今年注定佢嘅心情都係麻麻噶啦。咁再加埋咧，佢啱啱好6月喎，呢個6月嘅呢個流月盤啦，我哋睇佢飛升出去，咁飛咗去邊度咧？飛咗去今年嘅，即係佢本命嘅呢個父母宮啦。咁父母宮本命飛出去嘅時候會點樣咧？你會見到佢係彈咗去危疾宮嗰度，衝到危疾嘅，即係流年嘅嘢，流年嘅命宮衝咗入去本命嘅父母宮，然之後再去彈咗過去對面嘅。即係危疾宮，即係呢個點解咧？即係好似講緊嗰啲 rap 咁嘅神位嘅，即係話咧，佢今年嘅病咧有機會衝到佢，令到佢即係要走啦。咁所以有啲時候咧，我哋睇埋呢個流年咧，你發現佢今年嘅走嘅機會率都幾高。咁好多時候人生就係咁樣噶嘛，突然間啊咁樣嗰年又突然間好差，咁跟完之後就完啦，因為本身身體唔好啊，或者係有好多情況。令到咧自己即係咁樣啦，即係咁樣就走咗咯。咁即係有時候，如果對老人家，我哋即係要清楚同佢講清楚。即係有啲時候咧，如果你見到呢啲情況，你即係for example，你突然間學識咗啦，你睇到喺八字又好咩情況，你就要叫佢哋多加小心，或者係有啲情況下唔好俾佢哋即係高風險行出去啦，因為係。即係突然間嚟就突然間嚟，同埋有好多時候我哋命理都好，尤其是咧老人家咧，即係跌親咧呢下先大喎，即係不嬲都係話，喂，老人家跌親，譬如可能整親頸或者整親盤骨，咁其實就即係容易會令到佢加速嗰件事啊。咁其實阿蔡瀾都係因為跌咗之後先至要坐輪椅啊。係啊，同埋一跌親咧係都幾麻煩嘅。尤其是老人家，所以即係大家，如果你識身邊嘅人咧，即係好似即係大家都知啦，咁樣識大家隔離鄰舍，你見到嘅時候，你真係小心，即係同佢，即係可能留意下。即係如果你救咗佢一下咧，可能佢唔
會咁容易就走得到嘅，即係唔係話延長佢咩生命啦，咁但係即係有啲時候大家要留意下，即係關心下身邊嘅長者，係啊，正確正確，絕對正確。咁係啊，喂，咁啊，邱師傅，咁仲有啲咩八字裏邊我哋睇到㗎？其實差唔多啦，我哋都係吹下水啊嘛。係，其實係我哋每一次咧個節目咧就講到好似好認，其實我哋都係諗住吹下水，同埋播下大家即係留意一下呢啲咁變嘅，因為我哋每一次研究，咁研究到個成果就分享俾大家聽嘅啫嘛。係啊，咁我哋如果係咁，我哋今日嘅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咁我哋下一集咧再見啦。咁記得睇我哋節目之餘，仲要分享同 like 下。好多謝大家。係啊，好，拜拜，多謝大家，好，拜拜。